美國第34任總統艾森豪對於死係有所準備嘅，佢知道死後將會去邊度，並且係帶着盼望而離世嘅。佢雖然已經聽過福音好多次，但係喺臨終之前仍然對葛培理牧師講：佢話而家乜嘢都無關重要啦，請你再講一次，我係點樣可以知道我嘅罪已經蒙神赦免，我而家可以上天堂呢？葛培理牧師回答佢話：你嘅罪得蒙赦免，你而家可以上天堂，並唔係因為你行過善事，並且捐過錢俾教會，而係救主耶穌替你死，擔當咗你嘅罪，你得蒙赦罪上天堂，完全係藉着主耶穌嘅寶血。艾森豪聽完之後就話：我已經預備好啦。冇幾耐佢就平安嘅離世，去到主耶穌為佢所預備嘅地方去。